大家晚上好啊！唔係喎，咩晚上啫？而家係下晝啫喎。而家係下晝兩點幾、3點幾啊！咁點解咁早就開工咧？咁因為咧個女今晚就翻嚟食飯，咁佢有朋友咧就跟埋上嚟食飯。咁佢個朋友就點餸咯喎？佢問：喂，有冇呢個豉油雞食啊？我話梗係有啦，叔叔屋企有兜萬年滷水，喂，唔整豉油雞嘥晒喎。因為點講呢？我自己呢，就即係出於各種原因啦第一就中意食滷水啦，咁同埋呢，我夏天呢會經常整啲涼拌嘅，譬如涼拌豬耳啊、涼拌豬肚絲啊。間唔中啊，滷下雞翼食啊，滷下雞髀啊，咁樣滷下豬手都有咁所以咧就我經常咧都會有一兜滷水喺度嘅。咁好多人會問，喂，滷水擺咁耐得嘅咩？梗係得啦。喂，你知唔知道呢個喺武漢入咗健力士紀錄大全噶啦，就一兜滷水，祖傳滷水。大家記唔記得或者知唔知道呢兜滷水擺咗幾耐啊？擺咗600年，由明朝到而家只要適當處理呢，咁亦都唔係太繁複嘅啫都滷水係可以擺好耐嘅其他嘢就唔講咁多啦。我就介紹下啲材料先。今晚咧我就會整呢個係玫瑰豉油雞咁就材料有啲乜嘢咧？有啲嘢咧就我自己即係個人比較特別嘅。咁大家睇到嗰個畫面咧嗰啲材料噶啦。咁就首先介紹下啲材料先啦。材料咧就有薑啦滷水料啦。咁呢包滷水料裏邊包括咗係啲乜嘢呢？咁樣呢包滷水料裏邊有花椒、八角桂皮、桂葉或者叫做香葉啦咁就大小茴香啦甘草啦咁仲有草果啦咁樣。咁就基本上呢，大家呢去呢個鹹雜鋪，即係啲鹹雜鋪咧買鹹魚買臘味嗰啲地方咁咧就一定會有嘅咁就你唔需要多你同個豉油婆講，你話我要一包滷水料。呢一包滷水料咧，起碼可以滷到6-7隻雞㗎起碼。OK， 好啦，咁薑咧就通常滷水咧就會用少少，咁啲薑咧就要炒過嘅。咁因為點解咧？炒過嘅薑用白鑊炒咁啲滷水料咧都係用白鑊炒，先炒咗啲薑，加滷水料落去都係白鑊炒。炒好咗之後咧，就攞呢個魚袋包住佢，包紮得實啲因為佢一滾起身咧，佢就會即係發大嘅。OK， 咁所以就包得實啲啦咁就基本上咁就一個滷水包咧就製作完成㗎啦。跟住然之後咧。我自己個人咧就特別啲，我就放香茅嘅。點解咧？因為香茅實在太香啦咁亦都可以咁講咧。我哋現代飲食文化咧係各種即係國家民族嘅飲食文化衝擊，咁變咗咧，我哋好多時候咧，當我哋學識咗第二個國家嘅嘢咧，其實適當地可以改變下自己嘅口味，然之後創作出自己嘅 fusion 嘅菜式。OK， 咁我嘅滷水咧就會加香茅嘅，得唔得 ？OK， 咁咧滷水包咧呢個純粹係因為要拍片，所以我先買翻嚟嘅啫。因為我上一次加嘅滷水包而家都未用完。好啦，仲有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咁滷水咧你想佢純和啲咧，就呢個我個係嗰啲糖果嗰啲樽咁我入邊放咗乜嘢咧？陳皮，每一個滷水包放一片陳皮，可以令到咧嗰整嘅滷水咧就溫和一啲，即係唔會咁熱氣。咁大家都知嘅，因為滷水咧始終佢嗰啲香料咧都唔係純中國南方嘅嘢。咁譬如話大小茴香嗰啲，喂大佬嗰啲西北嘢嚟㗎嘛，係咪
嚇桂皮啊、香葉東南亞嘢嚟㗎嘛，即係呢個亞熱帶嘅嘢嚟㗎嘛，啲山林嘅嘢嚟㗎嘛。咁譬如話花椒八角嗰啲，喂大佬西南嘢嚟㗎嘛，係咪啊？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就會比較熱氣嘅。咁你唔想佢咁熱氣咧，就加陳皮。咁如果你覺得陳皮順和啲嘅，你加多2塊都唔怕。OK 得唔得嚇？咁而且咧陳皮咧有個作用咧，就可以健脾開胃嘅嚇。咁嗱滷水嘅材料我就介紹完成啦。咁梗係要介紹今日嘅主角呢隻雞啦。嗱雞咧雞咧我縮埋啲雞咧我就即係我自己咧就通常如果係自己食嘅話咧。我求其買一隻平平地嘅30幾蚊嘅芝麻雞又好，50幾蚊嘅呢個係走地雞都好，冰鮮㗎嚇，呢啲價錢通常都係冰鮮㗎啦。咁咧冇所謂嘅嚇，視乎你嘅 budget， 視乎你嘅大小，因為味道咧就唔會話真係爭得好遠。咁當然雞味就會爭啲啦嚇，即係始終同埋口感都會爭啲，但係。有陣時候你食嘢咧，有陣時候普通一般嘅家常便飯，你想整就唔需要話即係買好貴，咁當然視乎你嘅 budget 啦，都係。好啦，咁今日咧我呢隻雞係咩雞咧？我呢隻雞咧就係叫做湛江雞湛江雞。咁咧佢嘅特色咧就係呢皮薄、肉脆、肉厚。咁同埋比較瘦嘅，冇咁肥嘅。咁一般嚟講，地道嘅，如果香港做呢個滷水雞嘅話咧，即係白切雞又好，或者係豉油雞都好，一般都係用龍江雞啦，係咪啊？咁如果再講究啲咁啊可以係清遠雞啦，一樣都係比較多肉，但係佢啲肉就比較實嘅嚇。咁另外就最高級嘅梗係大扇雞啦，喂大佬，又肥大又肉厚，係咪啊？咁但係都係嗰句啦，視乎你個人嘅喜好啦。咁我中意用湛江雞嘅原因咧，因為佢夠瘦佢夠瘦，同埋啲肉咧就比較爽口啲。咁就其實咧除咗做豉油雞之外，就可以做白切雞啦。咁白切雞咧都有好多種食法㗎喎。嗱，我淨係食雞咧喺我手上咧，即係我自己。所理解嘅，自己能夠識整嘅，起碼白切雞我都有3種豉油雞啦，豉油雞係一種啦，跟住然之後咧，仲有南乳吊燒雞啦，呢啲我都識整嘅。OK， 淨係食雞我都數下可能都有7、8樣，甚至冇10樣。OK， 好啦，嗱咁咧呢隻雞咧。基本上要揀嘅時候咧，最緊要睇下佢有冇乳色啦，胳肋底有冇乳色啦，啲雞翼嗰啲位，然之後咧啲色澤均唔均勻啦，最重要嘅睇下呢啲位有冇變黑。如果佢變黑嘅話，大家估唔估到？想唔想像得到佢到底發生咩事啊？就打針打得多。OK， 記住咯喎，睇佢個肚呢啲位。如果黑嘅就盡量就即係，如果呢啲位黑，即係呢啲邊呢啲皮邊啊，如果黑嘅話咧，即係呢啲俾大家睇下。如果係黑嘅話咧，通常就打針打得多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想健康啲嘅，就望一望呢個位。即係以前咧生雞嘅年代就話吹下個屎忽啦，睇下佢夠唔夠肥美啦，係咪啊？咁而家咧冰鮮雞基本上冇生雞㗎啦即係。可能大街市先有一檔半檔，咁冰鮮雞大家要檢查嘅就係呢個睇唔到，係啦，呢個肚皮啱啱開口呢個位有冇變黑，或者即係類似黑色嘅邊邊，如果有嘅話，大家就要小心啲，就盡量唔好揀嗰啲雞。OK， 得唔得？好啦，嗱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要去處理呢隻雞咯喎。嗱咁出邊咧，即係嗰啲燒臘檔咧，嗰啲雞咪好實淨嘅咁咧就大家咧都會成日發覺一樣嘢咧，就係喂點解我自己屋企整嘅白切雞又好，豉油雞都好，點解永遠嗰啲肉都唔夠實嘅咧？點解一整出嚟就散嘅咧？咁係有原因嘅，其實乜都有原因咁就我哋要處理隻雞嘅時候咧，我哋係要點樣處理咧？咁樣好啦，嗱。
咁我哋而家要處理隻雞咧，首先嘅第一件事咧，等等先，我鋪翻塊毛巾先，如果唔係個砧板咧就會走嚟走去。好，嗱咁咧，首先第一件事咧就係切咗佢隻腳先。嗱，好多人咧就好瀟灑咁一刀就斬落去啦咁就其實咧就唔需要咁做嘅。嗱，首先咧同佢摸下骨先摸下骨先，摸下佢嗰個關節位喺邊一度，咁咧我哋界一刀望下睇唔睇到係咪好簡單啊？切到齊口。嗱，呢個咧就唔要嘅雞腳摸下佢先。好，跟住然之後大家睇唔睇到啊？我係咪好簡單啊？嗱，啱啱好似正個軟骨個位嘅，其實就唔使話好瀟灑。咁點解呢個位要切得好呢？個原因就係當佢整熟咗之後，如果你呢個位呢斬得唔好嘅話，佢就會自己會縮嘅，縮翻晒入去嘅。如果你呢個位切得靚嘅話，咁隻雞髀呢就即係完完整整咁，你整熟咗都會喺翻度啦。嗱，咁自然之後切咗咯喎，切咗之後呢，咁基本上呢，先頭掛住講興奮嗰頭，唔記得咁食雞最緊要有咩葱因為點解要整葱油啊嘛。咁我整葱油就好拿手嘅除咗雞可以7、8樣嘅整法之外，我整葱油都最少我掌握咗5條方，係地道嘅香港式潮州式廣州式、湛江式、越南式，我都數唔到咁多樣。有機會就慢慢即係食嗰樣嘢，我再調開嗰個醬料。好啦，嗱，跟住然之後洗咧，就要首先咧就要沖一沖隻雞先啦。就算唔係幾咁咩咧即係嗰啲雞你覺得都冇所謂啦咁樣，但係都要沖一沖身嘅。OK， 即係始終都係自己屋企人食咁咧嗱，我個鏡頭咧我就唔 zoom 啦，因為我隻手濕我就唔想掂部相機咁嗱，而家咧因為我盡量我就唔 cut 啦，因為我盡量將個過程咧俾大家睇清楚，到底我係點做嘅。嗱，雞咧最緊要咧就係入邊好嗱，沖咗啦。雞咧俾大家睇下先。嗱，雞咧最緊要洗嘅時候，入邊個內籠摸下佢有咩咧？嗰個雞肺有冇穿到入邊嗰啲膜有冇穿到？嗱，點解要佢穿咧？要檢查佢有冇穿到咧？因為咧嗰啲肺如果咧佢冇穿嘅話咧，因為佢入邊有空氣咧，就令到嗰隻雞就好難熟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呢啲咧就唔好介意污糟即係大家想食好嘢就咁徒手入去，係咁搲，係咁搲。嗱，係咪呢啲肺嚟嘅，雞肺嚟嘅，全部都係雞肺嚟嘅OK， 好嗱，跟住然之後我哋再去沖一沖，咁都係嗰句啦，因為手濕我唔想掂部相機，所以我唔 zoom 啦。咁大家聽到水聲當睇到，聽到就當睇到好嗱，咁我哋而家要處理隻雞，咁咧嗱我哋買隻新鮮雞翻嚟咧，我哋唔係乜嘢都唔做嘅 OK 我哋係必須要係即係做好多功夫嘅。好啦，抹乾隻手啦，我攞翻個軟焦先唔好意思，好得嗱，咁咧唔好意思我拎開啲葱先，好嗱，咁咧雞嚟講咧，我哋就唔可以一買翻嚟就乜嘢都唔做嘅。如果你想做到好似燒臘檔咁即係實淨嘅，我哋係要下啲功夫嘅。OK，嗱，咁因為咧我滷水料咧
即係一般嘅家廚啦嚇，咁或者係視頻都會教你整白切雞會點做啊？攞啲鹽啊，攞啲薑啊，攞啲酒啊，就抹個雞身係咪？嗱，因為我嘅滷水料咧就好足料嘅，咁所以咧就唔需要用酒，亦都唔需要用薑啊。咁當然你話喂唔係喎，我都係想用薑，咁冇問題，你用都得。不過我覺得有少少浪費啊。咁就我哋要做嘅乜嘢咧嚇？嗱，好多個視頻我都介紹大家用呢隻虎頭牌 baking soda 嚇，中文名叫做小梳打粉。OK。咁咧牌子係虎頭牌，咁呢個咧就全香港啊，甚至無係所有嘅中廚都必備嘅補品嚟嘅。咁佢嘅作用有好多啦。咁我上次撈肉餅嘅時候介紹過啦，係咪啊？咁咧呢一次咧，我整白切雞嘅時候一樣啦。咁用幾多咧？用幾多咧？唔使多嘅。用一茶匙，OK， 一茶匙嘅梳打粉，然之後抹勻佢全身，抹咗啲水先啦。好嗱，咁呢度咧，我用梳打粉咧，佢個作用咧。其實之前我都講過啦，其實咧佢係可以吸水，但係其實同時間咧佢亦都可以收水。OK， 嗱，將呢個梳打粉就抹勻個全身啦。嗱，記住喎，梳打粉唔使用得多嘅喎，一茶匙就乜都夠㗎啦嚇，最緊要抹得勻勻。最緊要抹得勻勻，尤其是係雞髀同雞胸。好，抹完咯喎，跟住然之後點呢？跟住然之後我哋就要落鹽啦。嗱，鹽咧就重手啲，鹽咧1茶匙、2茶匙、3茶匙。嗱，唔使驚㗎，呢個時間落咁重鹽咧，你唔好以為嗰啲雞肉咧就會係好鹹嘅喎。咁其實咧，你唔係醃隔夜嘅話咧，嗰啲鹽係唔夠入味嘅。OK， 嗱，咁我點解要用呢個鹽同埋梳打粉咧？要抹勻成個雞身咧？個目的就係要佢出水。大家記唔記得？我整海鮮即係整魚嘅時候，我講過；整蝦嘅時候，我講過啊。鹽你喺醃嘅過程當中，其實就係改變咗佢嗰個肌肉嘅紋理。OK， 可以改變肌肉嘅紋理。點解啊？因為啊鹽咧有一個好好嘅作用，就係乜嘢啊？令到嗰啲肉類係脫水嘅，或者係令到啲蔬菜脫水嘅。OK， 得唔得？咁點解我要落咁多鹽咧？個原因咧就係咧。佢咁大隻雞啊！我如果落少啲鹽嘅話咧，我未必可以抹勻全身嘅。嗱，大家睇到我係咪一直都同佢係咁摸啊？咁咧比一般嘅家廚咧，或者係嗰啲視頻電視節目都好咧，我係喺呢個步驟咧，我係落好多功夫嘅。OK， 個目的就係乜嘢咧？令到佢脫水。咁脫水之後咧，我就可以令到啲雞肉咧就更加實淨，就可以做到燒臘檔嗰種效果啦，得唔得 ？OK 嚇，所以咧呢個過程我就一刀不剪，可能要成20分鐘㗎嚇。咁大家真係唔好嫌我長氣。好，嗱，咁我就摸完個雞身啦。咁但係咧，嗰個雞入邊咧。雞腔入邊咧，我都要咁啊，落2羹鹽。真係落好重鹽㗎，呢度有成加埋個總和咧，有成五羹㗎啦，5茶匙。如果係以呢隻雞嘅重量嚟講咧，係超鹹嘅。呢隻雞大概係2斤鬆啲啦，係超鹹嘅。如果按照標準嘅調味嘅話咧，呢隻咁嘅重量嘅雞咧，你頂晒籠都係落2羹嘅啫。OK， 2茶匙。
1茶匙係3.75克，2茶匙就係7.5克。OK， 咁而家我落咗5羹即係11克噶啦。OK， 唔係11克，20克啊。OK， 得唔得？差唔多20克。好，嗱，咁我而家整完咯喎，係咪？洗完啦，咁我由得佢擺幾耐呢？1個鐘，1個鐘頭之後用得。OK， 得唔得？咁就嗱，基本上呢，呢個整呢個白切雞同埋豉油雞嘅前期工作呢就完成㗎啦。咁我就1個鐘頭之後我先滷咁點解我晏晝我就開始要整呢？咁樣嗱，我呢度呢就講呢個係白切雞又好，豉油雞都好，有一個特別嘅技巧。大家有冇發覺？我哋喺屋企整白切雞或又好，豉油雞都好，永遠嗰啲皮都係甩㗎。點解燒臘檔嗰啲皮可以排得咁靚嘅？個原因，一個重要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屋企呢好多時候一淥完即刻嗱臨切。喳臨切，即刻切，即刻斬，咁結果呢，就係因為個溫差嘅問題呢，就會出現呢個脫皮嘅 ，OK， 嗰啲皮就會甩嘅。咁但係呢，如果你喺室溫嘅狀態之下放最少1個鐘頭嘅話呢，嗰啲皮就會好靚㗎啦，會黐實啲肉嘅。咁你斬出嚟呢，既有賣相又有咬口，得唔得？咁所以記住咯喎，你整滷水雞又好。你整豉油雞都好，白切雞都好，記住提前整，唔好諗住，好快啫，差唔多時間先整啦。唔係，你最好咧就下晝整定。如果夜晚食嘅話，如果係晏晝食嘅話，你就朝頭早整定，得唔得 ？OK， 俾時間佢冷卻。滷水白切雞就簡單啦，你可以即係好多人都知道啦，可以撞呢個係冷水啦。係咪啊？撞呢個冷水咧，可以令到佢除呢皮更加脆啦，係咪啊？但係你唔好以為撞完冷水之後就咁切都得喎，嗰啲雞油仲未凝㗎，所以嗰啲皮都仲有機會甩㗎。點解要喺室溫裏邊放佢咁上下？就等佢啲雞油凝，黐翻住啲皮，得唔得啊 ？OK， 好唔好？但凡係燒臘，譬如燒肉、燒鴨、燒鵝呢個豉油雞、白切雞，你唔好以為一燒完即刻斬就好事啊！其實唔係㗎譬如話你燒鵝咁樣你話哇上嚟都仲熱，梗係啦，佢翻熱㗎嘛，攞滷水汁落去淋㗎嘛，明唔明啊？如果你一燒完出嚟即刻斬嘅話，嗰啲皮咧就會甩㗎。OK， 得唔得？咁啊花多少少時間喺前期工作，咁啊做好晒啲嘢之後就好簡單啦。之後嘅視頻就好少嘢嘅啫。攞落去滷，跟住然之後計時，跟住拎翻起佢溝涼，攤涼，跟住然之後斬。OK， 得唔得？咁一陣間咧，我滷嘅時候我先再開機啦。好啦，大家咁咧就雞醃完啦咁亦都浸咗一陣啦。咁咧而家咧我就翻煲緊呢個係滷水，呢個真係萬年滷水，應該係上年嘅10月開嘅，咁即係呢一兜滷水已經擺喺度超過1年㗎啦。咁點解之前嗰啲唔見咗咧？就因為上一次咧我整得唔好，咁啊變咗咁好啦，嗱。咁咧就我開火滾之前咧，我就放咗啲香茅落去嘅，咁大家睇到啦，咁咧而家咧佢滾咗之後咧，我要做一個好緊要嘅動作，就係乜嘢咧？我就要係撇走嗰啲表面嗰啲泡啊，即係嗰啲渣嗱，大家睇唔睇到因為咧呢個如果你唔撇走佢嘅話咧，嗰啲殘渣嘅話咧，咁咧就會突然間咧嗰啲雞咧就上色上得唔靚嘅，有一點點黑色。雖然咧就唔會影響嗰個食味，但係咧就會咧就係影響到個賣相嘅，即係唔夠均勻有一點點黑色，即係好似人個面部生咗啲墨屎咁。梗係冇咁靚女啦，係咪啊？冇咁靚仔啦，係咪啊？
有雀斑都唔好啦。咁呢個步驟好緊要嘅大家記住咯喎。咁嗱點解我會自己會開滷水咧？咁樣其實咁好方便啦，即係啲超市譬如話李錦記啊、淘大啊嗰啲，即係都會係出嗰啲係現成嘅滷水。咁但係我咧就嫌佢咧第一唔夠香始終嚟講，喂大佬將價就貨係咪先？10零蚊你想點啊一支第二咧就係話佢唔夠色。咁我就算翻嚟咧溝翻啲色，調翻啲味，嗰個香味香料嗰個味道始終唔夠嘅咁所以咧我就自己去調色啦咁樣。好啦，嗱而家咁滾咗咯喎咁嗱我啲香茅咧我就浸咗係即係煮滾咗差唔多10分鐘嘅，等佢出一出味跟住然之後咧嗱有一個好重要嘅動作就係滷水，你想滷得香、滷得野味，落咩落葱落葱。咁咧就呢個咁嘅做法咧就係燒臘檔都會做嘅。嗱咁嗰個葱咧個形態就唔係好靚，因為今日買啲葱咧斷到一橛禾葱咁我就冇辦法紮一個葱花如果唔係嘅咧就紮起個葱花靚仔啲啦，等佢冇咁容易咩啦，即係冇咁容易散啦。但係呢個都唔影響食味嘅。嗱好啦，落咗葱咯喎，咁咧然之後咧亦都滾開咗啦，撇走晒嗰啲表面嗰啲污糟嘢啦。而家咧我就要落雞啦。咁雞咧嗱先頭我話重鹽醃，再加埋啲呢個係baking soda， 即係呢個小蘇打嘅。咁所以咧我係必須要浸翻佢大概15分鐘到，同埋咧洗一洗乾淨佢，清除佢表面嗰啲物質同埋嗰個鹹度嗰啲鹽啊。如果唔係嗰隻雞咧就好鹹啦。放落去嗰陣時咧，雞攞油放落去先，慢慢放慢慢放 ，OK。跟住然之後咧，好咁就得啦。嗱，咁好啦，咁就大家亦都見到嘅咁我而家咧，首先咧就係要係嗰個雞背向上，就雞胸向下先。因為點解咧？雞胸肉咧就難呢個係即係熟同埋雞髀個關節位，咁所以咧就嗰度向下先。跟住然之後嗱，而家咧我係繼續大火嘅，咁大火煮幾耐咧就等佢再滾 ，OK。咁嗱，而家咧我就攞啲滷水汁咧，就係淋嗰個雞面。好啦，嗱，我想俾大家睇下，滷水汁要點為之夠色咧？咁樣我睇下睇唔睇到先。OK， 嗱，滷水汁咧睇唔睇到？係唔透明嘅，完全唔透明嘅。你唔好理佢黑唔黑OK， 完全唔透明嘅先至為之合格嘅滷水汁，即係油雞嚟計你唔好以為佢好黑喎，等陣間咧就變成好金黃㗎啦。OK， 嗱咁咧而家咧呢個滷水咧又開始係滾啦，翻滾啦。咁啊撳一撳佢先。好啦，嗱而家翻滾咯喎，係咪啊？大滾要等佢大滾。嗱呢度仲未滾啊，等佢大滾。咁我呢個時間咧，我就不斷係咁淋嗰啲滷水汁上個雞背嗰度等佢受熱。好啦，嗱而家差唔多全部大滾啦。咁跟住點咧？我哋就將隻雞反轉，反轉就雞胸向上。嗱，而家咪繼續大滾係咪？嗱呢個咧就滷水包因為仲有好多味咁所以我又唔捨得抌咁通常咧一個滷水包咧，咁我先頭都講咗啦，大概可以醃5至6次，呢個係滷5至6次嘅。OK， 嗱而家咁樣咧就閂中火，唔係閂細火唔係中火閂到佢最細，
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可以繼續上鑊蓋，上煲蓋。咁咧呢個咁嘅細火細滾嘅狀態係要幾耐咧？就係要10分鐘，咁啊較10分鐘。OK， 咁咧10分鐘之後咧，我哋就熄火，即係細火慢煮10分鐘，跟住熄火，然之後咧再唔好開蓋喎，再焗佢大概15分鐘到，即係全部加埋係25分鐘。咁咧隻雞就剛剛好有帶少少血，輕輕嘅啫，就冇血水嘅，但係咧就剛剛好熟。咁如果你話喂唔係喎，我驚住我唔中意見血喎，咁點算呢？咁你就將焗嗰個時間就加長，加多5分鐘，去到係20分鐘，即係總共嘅時間就30分鐘。咁如果你係想食呢係燒臘檔嗰種啱啱好見血嘅呢，就係收細火之後慢火煮10分鐘，然之後就焗佢熄咗火之後焗佢大約15分鐘，咁就 OK 噶啦，得唔得？嗱，咁呢部分呢，我就大家睇到啦，我嗰個步驟係點做嘅跟住然之後，而家上咗鑊蓋啦，咁我就唔理佢啦，咁我就直至到焗好咗之後，我再開嚟俾大家睇下開嚟俾大家睇下咧嗰個效果係點樣嘅嗱。仲有咧就係突然間你嗰10分鐘即係熄火嘅時候咧，就要翻一翻轉嗰隻雞嘅。點解咧？係因為俾嗰隻雞咧個雞胸咧再繼續浸嗰陣時係上色嘅。如果唔係咧，咁如果你唔經過呢次翻身嘅話咧，成隻雞當你做好咗之後就會變成兩節色噶啦，明唔明白 ？OK 咁盡量慳啲時間因為我先頭前邊嗰個導毒嗰度咧，我用得太多時間，即係醃雞嗰個部分唔好意思。OK， 咁熄一熄機先，等陣間整好咗啦，同埋斬雞嘅時候，我再俾大家睇下。OK， 好啦，嗱而家咧就再細火咧就煮咗差唔多咧就係10分鐘啦，咁咧就快響鐘噶啦，咁而家我再開機咧就係因為咧先頭講話呢個係玫瑰油雞啊嘛，咁梗係要有一個好重要嘅步驟要做啦，係咪？就係落呢個玫瑰露酒嗱。大家睇下呢個玫瑰露酒 ，OK， 咁咧就係呢個天津星牌咁咧就玫瑰露酒咧，其實咧就有好多種嘅，咁香港本地咧都有生產玫瑰露酒嘅，咁但係咧呢個玫瑰露酒咧，好嗱呢個時候咧就熄火咯喎，熄火咯喎，熄得火咯喎，跟住然之後咧就要落呢個玫瑰露酒啦，咁咧就其實咧就玫瑰露酒咧香港本地都有生產嘅，但係最好嘅咧都係呢隻星牌 ，OK 嗱，大概咧就放5湯匙咗緊，咁咧嗱而家咧睇唔睇到呢隻雞唔夠色嘅係咪 ？OK， 咁所以咧要反轉佢啦，嗱記住係落咗酒之後先反轉喎，落咗酒之後先反轉。嗱而家呢，因為測光嘅問題呢，咁個畫面呢就比較光嘅 ，OK。咁所以呢，大家係睇唔到真正嗰個油雞個色嘅，即係我哋肉眼所見嘅色嘅，OK。嗱好啦，喺呢個時候呢，嗱我呢度處理得唔好夾嗰陣時咁有少少破皮嗱而家呢。就爭少少嘅，咁我校暗少少，校翻個畫面。我唔知道，因為個 live view 咧就光啲嘅，咁應該咧就嗰個實際上嗰個畫面咧，即係出嚟嗰條片嘅畫面咧，就應該冇咁光嘅。嗱，我而家校暗少少俾大家睇下。OK， 好，睇唔睇到咁咧，而家呢個色咧就接近係油雞檔嘅色㗎啦 ，OK，
咁咧嗱，我一直咧都冇講係點樣去調配嗰個滷水嘅。咁我條片嘅下邊咧，我會寫低嗰條方係點樣做，做法係點樣做，點樣開滷水。OK， 因為如果我再講嘅話，就好長時間㗎啦。OK， 好冇？咁就嗱，而家咧就可以上得蓋啦。咁咧就大概嗱，我而家咧就已經係本來我就話15分鐘係咪咁樣上蓋焗佢係咪？咁而家咧我就焗佢12分鐘就算啦。因為點解咧？因為頭先頭講嘢已經耐咗啦個過程。OK， 得唔得？好嗱，而家響鐘，咁啊基本上成件事就完咗㗎啦。等陣間就等出個出品再俾大家睇下。好啦，大家咁咧就已經焗完啦，所有嘅程序都做完啦。咁咧就嗱，大家睇到隻油雞靚唔靚身啊？靚身咧。嗱，咁咧點樣會溝到啲滷水咧？可以整到咁靚身咧？係啦，先頭我講話即係現成嘅嗰啲滷水汁，佢唔夠色之外咧，佢係做唔到個靚身嘅效果嘅。咁至於點樣做個靚身嘅效果咧？咁我因為太長時間啦已經，咁咧我就將嗰個做法咧用文字喺下邊嘅留言區咧，我會寫低嘅。咁大家去睇下我點樣開滷水。咁而且咧呢一次咧，因為我仲有滷水包未用完啊，咁所以我冇換滷水包嘅。我下一次換滷水包嘅時候咧，我就會係再開一個視頻，就同大家分享下我點樣開滷水包。OK， 好啦，咁啊而家已經 OK 啦喎，隻雞咁啊梗係揦起佢啦，係咪夾起佢啦？嗰啲葱黐到周圍都係。咁呢隻雞咧個成色就已經係好靚噶啦，大家可以睇到睇到俾大家睇下先。個成色咧就同出邊咧就賣嗰啲燒臘檔嗰啲滷水咧就差唔多。大家睇唔睇到隻雞髀個價位係冇脫皮嘅？點解我話一開始嘅時候即係要切得準啲睇住個價位嚟切就係咁解啦。如果你太瀟灑一刀剁落去，咁你剁開咗嗰啲皮咧，斷咗條筋嘅話咧，咁到期時咧呢一熟咧就會即係嗰個雞髀位就唔靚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呢隻雞係啱好熟，所以咧佢亦都冇甩皮啊。好啦，咁我而家咧我先將佢擺落隻碟。擺落隻碟先，跟住然之後呢，我俾大家睇下個成果係點樣個成色係點樣呢啲葱，你唔摘嗰個葱花呢，就係咁樣啦。OK， 俾大家睇下個成色係咪好似油雞檔嗰啲咁啊？咁當然呢個一點點呢啲呢，就係我先頭講啦，我撇得唔夠清啦。OK， 咁通常懶係咁上下噶啦，即係屋企美味重於美觀但係如果你咁樣做生意就死得嘅。OK，咁呢個呢就係一個標準嘅做法。好啦，咁呢而家呢隻雞就整好咯喎。咁呢我哋要做一啲善後功夫嘅。咁上一次我咪話1年之前嗰個滷水我做衰咗，點解呢？因為我用新鮮香茅，記住大凡係新鮮嘅嘢有帶水嘅嘢掟咗落去呢，你一定滷完之後即刻抌咗佢。如果唔係呢，即係夏天呢就3日，冬天可能5日，耐咗之後呢佢就會變酸嘅。咁所以嗰次我就做衰咗，就成烹滷水倒晒就咁解啦。呢啲呢就要做我哋要做呢個善後功夫。OK，咁就即刻滷完之後呢，呢啲就要抌嘅。記住如果你唔清翻佢嘅話呢，嗰啲滷水呢過幾日就會酸噶啦。我已經係屢試不爽啊，因為我都成日整泰雞食嘅。嗰啲白滷水都係擺幾日搞掂。點解呢？因為我懶。咁而且白滷水呢，最主要就係因為白滷水我唔係成日整啊嘛，咁所以呢，我就冇擺一烹白滷水喺度嘅。如果唔係白滷水一樣係可以做萬年滷水嘅。OK，今晚其實呢，仲有啲好嘢啊！乜嘢好嘢？老真乾。
老雞腎啊！呢個因為我成日幫襯咧嗰個雞檔，所以咧佢次次咧就送好多呢啲咁嘅嘢俾我。哇！呢啲啊送酒一流啊，正啊嚇！不過當然唔中意食嗰啲就咩啦，就耍手兼擰頭啦，因為膽固醇高啊嘛。咁都係嗰句啦，我成日講嘅，即係你間唔中食下咧，天下美味嚇，你必然係非常之即係愉悅嘅。但係如果你成日食嘅話，就變成一種負累嚇，好容易三高啦、各樣啦，即係身體狀況唔好啦咁樣。記住，我就奉行嗰句嚇，少食多滋味，多食壞肚皮。你乜嘢都可以食，你唔需要去忌口。不過有好多嘢你知道係咩嘅一回事，就少食啲啦，係咪？OK 嚇，咁啦，呢個呢就已經係做完啦。咁而家呢跟住落嚟，我做乜嘢呢？就係我將隻雞呢，嗱呢隻雞，再俾大家睇下先嚇，呢隻雞嚇，咁呢就我唔可以即刻斬嘅喎嚇，就要係風乾即係室溫嘅情況之下呢，就等佢風乾嚇，等佢係降溫。跟住然之後呢，1個鐘頭之後我先斬嘅。咁我而家都仲未開飯嚇，預告一下，今日我一不離二嚇，我仲會整個叉燒炒蛋，正。好啦，嗱唔講啦，等陣間呢，嗱呢個視頻就超長嘅，等陣間呢，我會示範埋點樣開雞，點樣開雞 ，OK？點樣開雞先會開得快同靚 ，OK？嚇，咁啊暫時係咁先啦，拜拜。